最近我喺好多自媒體上邊都睇到唔少人讀呢一首詩嘅，什麼一春景滾百花栽，二鳥之喳林中來咁，連廣東電視台嘅節目都攞嚟做節目素材嘅。然之後好多人睇咗呢，就喺度感嘆話：哎呀，我哋粵語文化真係博大精深啦咁。咁粵語文化博大精深呢句説話呢，我自己都經常講噶啦，但係我從來冇攞過呢首詩同大家讀過嘅。點解咁有流量嘅內容我都唔講呢？事關我覺得呢一首所謂博大精深嘅詩嘅讀法呢，非常之靠唔住嘅。例如兩個春字夾埋或者三個春字夾埋呢，無論你查幾古老嘅字典，都只能夠查到係春字嘅異體字嚟嘅啫，同景滾完全拉唔上關係嘅，意思上更加九唔搭八。而兩個鳥同埋三個鳥擺埋一齊，其實亦都係鳥字嘅異體字，亦都冇讀成之喳嘅根據嘅。所以呢啲疊字呢，無非就係一啲人為嘅文字遊戲，讀成咩音根本就冇標準嘅。而且根據我查到嘅資料顯示呢一首詩最早呢係源於客家地區，咁裏邊呢啲異體字都係用客家話讀成嘅象聲詞，實在同我哋粵語文化關係就唔係咁大嘅啫。所以呢，你揾首冇人認得啲字嘅打油詩出嚟，就話我哋粵語文化幾咁博大精深，呢樣嘢我真係唔係咁認同嘅啫。傳承粵語文化最緊要嘅係大家要識睇、識講、識聽，係嘛？而唔係搞到越生僻、越冇人認得呢，先叫越有文化嘅。大家話係咪啦？